今日有個客嘅仔結婚就去飲，好耐未去過飲啦。咁啊，拍一啲睇下香港喺5星酒店結婚擺酒嘅時候有啲咩色，拍俾大家睇。嚟海洋公園水上樂園隔籬嗰間富麗頓酒店嚟飲。開始入場啦，先登記。每一位都有個 table price， 都係花生糖。大家先睇睇個 menu 先。第一道菜法式焗釀香螺，都係我喺香港婚宴第一次見。之後就係瑤柱釀節瓜，跟住就係鵝肝鳳尾蝦，啲蝦肉都幾大啖。呢個就係官燕，取代咗以前嘅魚翅。之後就係鮑魚鵝掌，跟住就係東星斑。我幾中意佢而家分埋晒每人一碟，咁啊唔使好似大家爭住搶食咁。無雞不成宴。之後就係蒜香脆皮雞，差唔多埋尾啦。就一個炒飯都炒得幾乾身，仲有2隻水餃。甜品木瓜雪耳，最後簡單嘅合桃酥同桂花糕。大家覺得香港嘅婚宴啲嘢食點？同埋分享一下你哋嘅婚宴又食啲咩嘅？拜拜。